續翻到嚟咧，我哋呢一度咧就應該完成咗一個捲珠腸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想將佢縫翻穩陣佢，咁都係啦，好似我哋 L1 教嘅，我係嗱呢啲位置啦，都係個結綁好之後，同我盡量收得整齊一啲，係啦，收得整齊一啲。好，咁首先第一樣嘢啊，我哋先要將佢呢一度整齊地框好先。佢而家咧，佢係咁樣扭埋一住嘅。我哋想佢個花形可以出翻嚟啦，係咪？咁咧，假設我哋將呢一個為之頭啦，係一個花心嘅位置。咁我哋咧就要將佢慢慢扭，因為佢會咧自然地扭埋一住菜咁樣嘅，就喺你做緊嘅過程中。咁我哋就將呢一個位置慢慢去扭翻佢。我哋可以捲到佢2層嘅，或者1層半左右啦。咁你盡量順翻啊，睇下佢係點樣去扭出嚟個花型比較靚。例如我咁樣扭完之後，佢個花型咁樣就好好睇啦。咁譬如呢個花心嘅位置，你想佢好睇啲，想佢收得靚啲，或者你可以睇下邊一面扭出嚟，效果會好睇啲。咁要自己調節一下嘅。例如我覺得咁樣好似都唔錯㗎喎，我可以試下邊一面我哋冇睇到有咁多瑕疵嘅，咁我哋可以考慮用嗰面嚟做正面啦。咁咧，我哋做呢一個部分嘅時候咧，就切忌好心急。我哋可以從多個方向去睇清楚，我扭埋一齊究竟邊一個方向係最好睇嘅。例如，我做完之後，我覺得呢個方向好似幾好睇喎，佢搭埋起嚟係最係一個花嘅效果。我覺得呢一個咧就係我想做嘅最終效果啦。咁樣，我覺得咁樣係最靚啦，最好睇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咧要固定咗個花啦。如果唔係，佢會周圍走，佢又翻去最初捲珠腸嘅位置。咁我哋線都係啦，唔好太長啦。又你可能唔係成日揸針線啦，咁樣你太長嘅話，佢好容易打棘嘅。咁我哋都係啦，先喺底部揾一個位置先，有布嘅位置，輕輕拮咗佢上嚟先。我哋都係去感受下啦，邊一個位置可以穿過唔同層嘅布。尤其是我希望嘅係點樣啊？呢度有2層㗎嘛，我希望呢2層係可以穩定地嘅結構係可以連埋一齊嘅。咁我就可以喺差不多嘅位置，喺同一個頭先個針上嚟嘅位置差不多嘅位置隔離，可能我哋又輕輕又拮翻佢落去啦。嗱，你收得好咧，你見咧唔係好睇到嗰個線口位嘅。我落咗個線，就算顏色好唔同，都唔係好睇到嘅。咁你覺得我好似輕輕一放手，呢個位有啲鬆喎咁樣。咁我哋咧唔好一下咧就咁樣拮過嚟，佢條線咧橫跨咗咁多咧，可能會咧個效果唔係幾好噶。佢會有少少好容易鎖得唔夠緊，又或者可能呢啲位置咧，我哋唔好直接咁樣橫跨佢，我哋可以喺呢一個底嘅位置輕輕挑落去，係啦。嗱，見到啦，我側邊咁樣插落去，輕輕將支針轉彎咁樣挑完，將佢拮翻上嚟，係啦。
咁樣你就發現，原來呢個底嘅位置佢就固定咗啦。好啦，尤其是呢啲咧，佢個底會走出嚟嘅，我哋盡量喺呢度中間走上嚟，我就喺呢一度位吉翻落去，等佢可以固定好，佢就會走翻落去啦。呢一個位唔會成日走出嚟。係啦，可以每一個位置我哋慢慢去鎖緊佢嘅。例如我希望呢一度，佢成日都走上嚟喎，反開咗喎，咁我可唔可以固定佢咧？咁樣我哋有喺下面睇下，試下揾一個位置。喺呢一度位置，可能喺呢一個位置，我哋將佢吉上嚟，攞咗眼針上嚟先。好啦，我哋見到呢一個位置，好似咧嗰個披口嘅位置成日都走出嚟喎。我哋又喺佢側邊少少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度有披口嘅位置，褪出少少，我哋落一口針。咁我哋就可以鎖實去啦。嗱，見到咧，基本咧，而家個花型已經好穩定噶啦。咁如果你話，我有啲形態，我再想去固定佢嘅，都冇問題嘅。譬如我呢個花呢一個葉嘅位置，我唔中意佢成日揭起。咁我哋喺下面可以攞個位置啦。咁今次就唔好吉到去上面啦，唔好吉到去上面。我哋咧支針去到呢度中間。嗱，可能唔係睇得好清楚啊！嗱，我支針喺呢度啦，只係上咗你一層啫。我想呢上面呢一層布同下面呢一層布連埋，我哋喺呢一個上面呢一層布嘅底嘅位置，輕輕將眼針挑入去，但係唔好穿過上面啊！輕輕挑咗落去先。好啦，當我哋鎖緊咗之後，我哋將個針鎖返落去下面呢一個位置，下面嗰層布嘅同一個位置，咁我哋就可以，你見到啦，我一繩一拉佢就固定咗啦，佢就冇再周圍喐啦。同樣地，呢一度都可能係我哋唔想俾人睇到嘅，我哋想固定佢嘅。係啦，你可能發覺啲水唔係好靚啊，唔想要，咁我哋可以攞走佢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要睇下咧，佢係咪一個好長嘅水，我哋唔好搣得佢咁勁啊，咪甩晒㗎啦成朵花。咁又係頭先咁樣講啦，我哋覺得呢一個位置我哋想鎖佢，唔好俾人睇到。咁我哋又係啦，支針我哋順便可能想縫埋呢一個位置。咁我哋又係輕輕咁樣喺呢個位置，見唔見到？我輕輕將支針喺上一層嘅底部度挑少少啫，挑少少攞咗佢上嚟，側邊攞咗佢上嚟之後，幫我喺同一個位置吉返支針落去，喺下面嗰層嘅布度，同我吉返佢落去。好啦，嗱，咁樣後面咧，可能都會有機會咧，因為跨過咗一啲地方咧，佢冇咁靚嗰啲線，見唔見啊？佢會有一畫一畫。咁如果想做到有啲同學想做到效果，好似我咁樣背脊，哇，非常之靚喎咁樣。咁你每移動一個地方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盡量咧將個針，譬如我假設我要過嚟呢一邊啦，我哋可以輕輕將呢支針挑咗入去裏邊，係啦。細步穿咗過嚟先，然後向上走一個針，向落喺差唔多位置，又向落走返一針，但係小心中間位置啊！咁啊，盡量咧，我哋唔好走咗一啲冇布嘅空心嘅位置。咁我哋可以，譬如我要走過嚟呢邊啊，咁我而家先至慢慢將我個針移過嚟，我又向上走一針，然後向落
再走一針。但係你話唔係啊，我初學其實都我唔係好計較嘅，我有啲線可能走得唔係好靚，唔緊要嘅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要加底部啦。咁你加咗底部。我哋當然啦，今次我哋會組裝啦。底部除咗我哋叫遮醜之外，其中一個用途就係我哋方便我哋會組裝，我哋要加呢一個膠水去固定喺我哋嗰個最終嗰個裝嵌物上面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，咦唔係喎，我學咗呢一個，我除咗係做今次嘅活動之外，我將來咧識得自己整呢啲牛仔布花，我可以愛嚟做襟針啊，或者做一啲掛飾啊，送俾人啊咁樣，或者自己用啊咁樣，你都唔想話個背脊望嚟咁醜嘅，咁我哋加咗個底部，將佢黐咗喺度咧，就可以，就算你啲線頭啲線走得唔係咁靚喎，我哋都可以做一個我哋叫做遮醜嘅位置啦。咁所以咧，就算你話我 Miss 啊，我其實我初學嘅咋，咁樣我啲線可能都免不了要周圍走，咁啊係唔緊要嘅，好似咁樣係唔緊要嘅。如果你話唔係喎，Miss 啊，我平時都有即係針指刺繡我都有玩下㗎，我都好中意 home 衣嘅咁樣，我想學得即係做起嚟係靚啲嘅，前後都好靚嘅，就算我未落底部，佢都係好企理嘅。咁你就可以做起嚟嘅時候，就好似我咁樣啦，即係做得仔細啲，你就見到我度睇唔到有一啲走線嘅位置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做完出嚟個底係咁樣嘅，正面係穩妥嘅、穩陣嘅，唔係太睇到有好多線頭啊咁樣，咁我已經覺得非常之好啦，非常之合格。咁好啦，都係啦，當你走完所有步之後，呢個位置嗱，因為咧你今次啱啱咧我哋個底咧走嘅位置咧比較凹咗落去啊，咁我建議喺呢一度我哋再加多一針，挑一挑佢，係啦，咁我哋喺呢度走翻出嚟啦。因為咧你個位置凹咗落去咧，就驚你鎖針嘅時候咧，就鎖起嚟咧，可能咧佢會冇咁緊啊。咁都係好似我哋平時咁啦，收針啦。好。若然你話我冇乜指甲啊，有時候收針咧收得唔夠緊，唔緊要嘅。譬如收針爭少少喎，有時我指甲又掹唔實個結，或者我用手指掹唔實個結，唔緊要。當你個結唔實，請你喺側邊嘅位置幫我再挑多一下，挑翻嚟呢一度裏邊，係啦，將個結咁佢就會收緊咗啦。然後個結嘅尾巴亦都喺呢一度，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度齊口地剪咗條線，齊口地剪咗，你見唔見個線尾巴咧係喺呢度藏咗喺裏邊嘅，唔係好睇到嘅。咁大致上係咁樣咧，你咁樣交俾我嗱，整完之後係啦，你輕輕拉一拉佢個立體嘅效果啦。因為有時候可能你一路喺度做緊嘅時候咧，你會好似我咁樣輕輕撳扁咗佢，咁你就可以將佢稍微再塑造一下個立體感，咁就 OK 啦。我哋咧唔需要話我對花要幾工整，反而咧我希望大家嘅花咧都係一個唔同形態嘅，唔係話好似畫公仔咁樣所有嘢對稱。我哋可以個花嘅形態各自有唔同，唔對稱都唔緊要嘅。花心嘅位置咁到時咧就大家完成咗有時間嘅時候，咁可以再教大家一啲點樣可以釘紐啊、剩啊咁樣。如果大家咧自己有心機嘅，咁都可以釘埋啲紐。咁其實呢個就應該你哋都已經識得打結收結啦，咁就應該唔係太困難啦。咁我哋可以將佢釘喺中間嘅位置咁樣。